唱會咧嘅場所咧係大家睇到個台啦，係其實台底係仲複雜嘅先咁啊！我基本上係當手，所有好多工作人員都係同我行啦。咁啊，你睇下來都未行到兩先，都唔係近嘅。啲白嗰啲，我而家就對咗樣。Hello， 我其實我帶住呢波就聽得唔好清楚嘅。係啊，除咗哎呀，等先，我變咗嘢，執翻俾佢。邊個跌咗？啊？邊個㗎呢個？我仲掉出我嘅，掉出嚟。嗰個。嚇？咪但係頭先邊個跌㗎？即係有啲手套揸住腰喎。轉頭。我呢度過嚟嘅啫。好啊。睇先搞搞。唔係。我哋幫佢諗咗個呢個儀器啊，可以去到高處可以山頂朋友可以做到。跟住我話有幾高啊？
嗰下直覺進高啦，跟住我去試呢部機嘅時候咧，去到20幾米，但係而家發覺紅館嘅頂係高過紅館嘅頂。咁啊，跟住亦都因為安全咧，因為我哋都有好多喇叭啊成。咁我最高嘅好似淨係可以去到13米度，即係20。呢個係幾多分？呢個幾多分？26度咯，呢個未到25啊 OK。咦，再前嗰啲應該超過25。哇！多謝啦，都安全啲嘅。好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生日。但首先好多謝大家嚟我哋聚會，係啊，咁你小心我啲汗會滴落，會滴濕咗。頭先咧，我就喺對面嗰度除咗有情啦。咁呢邊你哋想坐咩？我先幫咗啲波先聽得清楚。講一次，咁就幼稚園啦。